感謝主，我哋再一次聚集喺佢腳前。咁咧，我哋繼續嚟學下點樣做門徒。因為咧，我想呢個應該係一生嘅功課。照住你所聽到嘅咧，我想我需要你為我禱告。但係咧，我想主嘅恩典應該係夠我哋用嘅。早上咧，我哋先嚟讀一段聖經，約翰福音4章1至到26節。我哋嚟睇我哋主同埋撒瑪利亞人婦人所講嘅說話。咁因為經文比較長咧，所以我想請弟兄姊妹分開嚟讀。上下行聖經129頁，約翰福音4章1至26節。咁揾到咧，我哋請弟兄們讀單數，姊妹們讀雙數。預備。主知道法利賽人聽見他收門徒施洗比約翰還多，其實不是耶穌親自施洗，乃是他的門徒施洗。他就離了猶大，又往加利利去，必須經過撒瑪利亞。於是到了撒瑪利亞的一座城，名叫敘加，靠近雅各給他兒子約瑟的那塊地。在那裏有雅各井，耶穌因走路困乏，就坐在井旁。那時約有午正，有一個撒瑪利亞的婦人來打水。耶穌對他說：請你給我水喝。那時門徒進城買食物去了。撒瑪利亞的婦人對他說：你既是猶太人，怎麼向我一個撒瑪利亞婦人要水喝呢？原來猶太人和撒瑪利亞沒有來往。耶穌回答說：你若知道神的恩賜和對你說給我水喝的是誰，你必早求他，他也必早給了你活水。婦人說：先生，沒有打水的器具，井又深，你從哪裏得活水呢？的祖宗約各將這井留給我們，他自己和兒子並牲畜也都喝這井裏的水，難道你比他還大麼？耶穌回答說：凡喝這水的，還要再喝；人若喝我所賜的水，就永遠不渴。我所賜的水要在他裏頭成為泉源，直湧到永生。婦人說：先生，請把這水賜給我，叫我不渴，也不用來這麼遠打水。耶穌說：你去叫你丈夫也到這裏來。婦人說：我沒有丈夫。是不錯的，你已經有5個丈夫，你現在有的並不是你的丈夫，你這話是真的。婦人說：先生，我看出你是先知。我們的祖宗在這山上禮拜，你們倒說應當禮拜的地方是在耶路撒冷。耶穌說：婦人，你當信我，時候將到，你們拜父也不在這山上，也不在耶路撒冷。你們所拜的，你們不知道；我們所拜的，我們知道。因為救恩是從猶太人出來的，時候將到，如今就是了。那真正拜父的，要用心靈和誠實拜他，因為父要這樣的人拜他。神是個靈，所以拜他的必須用心靈和誠實拜他。婦人說：我知道彌賽亞，就是那稱為基督的要來。他來了，必將一切的事都告訴我們。耶穌說：這和你說話的就是他。感謝主，都係一個比較熟悉嘅聖經。我想我哋都係低頭啲禱告。做恭敬將剩低嘅時間交喺你嘅手上面，除非你恩典托住我哋，我哋實在冇辦法只向前行。
跟隨你嘅人，我再次仰望你嘅恩典同埋拯救。求你今天早上，你既然將我哋聚集喺你腳前，求你對我哋講說話，叫我真係知道你嘅心意，叫我認識你嘅恩典，更多嚟認識你嘅自己，帶領我哋得着每一個人嘅心，願榮耀都極歸俾你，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咁咧，我哋一路跟住約翰行到嚟約翰福音第4章。我哋先前咧，我哋讀咗約翰福音1、2、3章，咁你好快溫習一下。門徒咧，因為施洗約翰嘅介紹，佢認識咗主。咁我哋讀到咧，係門徒頭嗰3日，佢聽見人嘅見證，佢睇見主嘅自己，佢都進入去迦南婚宴裏邊享受主嘅筵席。然之後咧，我哋讀到喺約翰福音第3章。我哋主上對唔住，喺第2章尾嗰度，耶穌上耶路撒冷過逾越節潔淨聖殿。然之後咧，我哋讀到咧，尼哥底母夜裏見耶穌，同佢談論到永生。咁咧，大概1個月之前咧，我哋一齊嚟睇到施洗約翰喺哀嫩為我哋主做見證。佢特別提到2個我哋雙重嘅身份。一方面嚟講，我哋係新婦。新郎嚟要娶新婦，另一方面嚟講，我哋有另外身份，我哋係新郎嘅朋友，我哋要預備新婦，裝飾整齊，迎接我哋嘅主。咁咧，呢個係頭嗰3章約翰福音俾我哋睇見嘅。咁我哋咧進入去第4章呢度咧，主同埋門徒離開咗猶太，必須經過撒瑪利亞往加利利去。咁咧，讀聖經嘅話俾我哋聽，其實嗰陣時好多人由猶太去加利利係唔經過係唔經過撒瑪利亞，佢哋會繞道行嘅。咁所以呢度聖經講必須經過咧，係一個比較特別嘅用字，並唔係對於人嚟講佢可以有所選擇。但係主咧要帶住門徒咧行呢條路，佢要經過撒瑪利亞，佢要揾到呢個喺敘加嘅婦人。咁我哋知道主同埋門徒咧去到撒瑪利亞，去到一座城叫做敘加。咁聖經裏邊特別提到咧，係靠近雅各俾佢兒子約瑟嘅那塊地。咁喺嗰度咧有個井叫雅各井。咁咧大家記住呢個咯。咁咧，我哋睇地圖啦。咁咧呢度有撒瑪利亞，咁下邊咧係所謂嘅猶太地，中間係撒瑪利亞，上面咧就係加利利。咁喺呢笪地方，紅色嘅咧就係敘加。敘加隔籬咧有一個地方叫示劍。咁咧其實亞伯拉罕啲地上面冇地嘅，只係買咗一個墓地裝佢太太。雅各以撒係一笪地都冇嘅，除咗佢父親買嘅墓地。而雅各係買多咗一個地嘅。雅各買嘅地咧就喺示劍城嘅隔籬，買咗個地要嚟支搭帳篷嘅。咁呢個記載喺創世記。咁所以咧第4章裏邊講到喺敘加嗰度，靠近雅各俾佢兒子約瑟嘅嗰塊地咧，就喺示劍旁邊。以前雅各係買咗笪地要嚟搭帳篷嘅。咁嗰度發生好多事咧，就按下不表啦。亦都因為咁咧，所以有雅各井，因為其實雅各嗰陣時有好多牲畜嘅。咁佢哋喺嗰度買咗個地方搭帳篷，咁喺嗰度亦都掘井，咁一個井咧就叫做雅各井啦。但係當時對於大部分猶太人嚟講咧，如果佢哋要由猶太去加利利，或者由加利利去猶太咧，佢哋其實係會過咗約旦河，繞道行嘅。
因為猶太人同埋撒瑪利亞人咧係有相當之不和嘅。咁所以我哋啱讀嘅聖經裏邊亦都提到，其實猶太人同埋撒瑪利亞人係冇來往嘅，佢哋互相避開對方。咁所以我哋主呢個行程係一個特別嘅行程，大家先記住呢個。咁呢個咧就係雅各井啦，今日都仲喺度嘅。咁咧其實咧，佢哋咧就起呢個地方咧，而家喺亦係仍然喺敘加呢個地方啦。咁東正教嘅人咧就起咗個教堂，將呢個井圍住咗嘅。咁但係呢個井仲喺度。咁咧評論嘅人咧講咗句説話幾有意思嘅。佢話咧，你知道今日如果你去以色列度所謂叫做朝聖或者旅行，你去到好多地方，佢話俾你聽係乜嘢，但係好多時候都係假嘅。咁咧有啲弟兄同我哋講咧，其實好多地方佢帶導遊帶你去睇嘅，並唔係佢哋講嗰個。但係雅各井咧係冇得喐嘅，點解咧？因為係冇人可以搬一個40米深嘅井，即係大家想象到，你係好難偽造一個40米深嘅井嘅，因為呢個井係真係有水喺裏邊嘅。你可能偽造一個石頭樹空地，但係你冇法子搬一個井嘅。咁咧呢句說話，請大家記喺心裏邊，因為原來我哋裏邊係有一個井嘅。雅各井今日仍然喺佢所在嘅地方，但係個重點唔係雅各井，個重點係我哋裏邊原來都有一口井嘅。好啦，其實弟兄姊妹，請你包容一下，今日把聲實在好難聽嚇。我哋嚟到主同埋撒瑪利亞婦人講嘅説話，呢段説話好明顯係得兩個人喺度嘅啫。我哋主同埋撒瑪利亞婦人喺井旁邊，嗰個時候咧係正午，並唔係打水嘅時候，所以井旁係冇其他嘅人。聖經裏邊亦都話咧，門徒咧因為冇食物，所以咧門徒咧就去揾食物。咁我哋主咧，其實咧嗰陣時係有啲攰嘅。咁咧，主因為走路困乏，就坐在井旁。咁啊，主坐喺度，咁然之後門徒咧就入城去揾食物啦。所以呢個井不在城裏邊嘅，喺城出邊。咁咧，佢就同撒瑪利亞兩個人咧有啲對話。其實咧，我哋有啲人讀聖經嘅就話咧，呢個對話裏邊有3部分。咁但我哋再嚟睇嘅時候咧，其實弟兄姊妹，我哋會唔會留意下咧？其實主有說話要講嘅，佢必須經過撒瑪利亞，佢一定要遇到呢個婦人。當然個婦人問一啲問題咧，其實未必係圍繞喺主心意要講嘅說話上面。但係如果你遇到一個人係有目的、知道自己要做嘅係咩嘅話咧，你無論同佢講咩都好咧，慢慢佢都會講翻佢心裏邊嗰件事嘅。咁我哋到底我哋主講咗啲咩咧？開始嘅時候咧，婦人同佢講：請你俾水我飲。對唔住，錯咗。我哋主同呢個婦人講咧：請你俾水我飲。咁咧呢個開啟咗呢個對話。咁我哋先將婦人講嘅說話咧擺埋一邊先啦。我哋先嚟讀我哋主講嗰啲。開頭主話：請你俾水我飲。跟住佢話：你如果知道神嘅恩賜，同埋對你說給我水喝的是誰，你必早求他，他也必早給了你活水。游水，我想開始嘅時候咧，主問婦人攞個水係真係杯裏邊嘅水，其實有嘅，係啊，已經有係。
呢個水，但係佢由呢個開始咗呢個對話之後咧，我哋主講嘅第二個水已經唔係呢一個水。佢講嘅係咩咧？如果知道神嘅恩慈，你又知道同你講說話嗰個係邊個，你就會求佢俾你，佢亦都會俾活水。嗱，所以我想咧，主同佢講，你俾我水飲咧，係開啟呢個對話。真正要談論嘅係活水，係嗰個叫人真正滿足嘅。並且下邊第三點嗰，主再向前行嘅時候，佢話：凡喝這水的，還要再喝；但係人若喝我所賜的水，就永遠不渴。我所賜的水，要在他裏頭成為泉源，直湧到永生。所以咧，呢個對話咧，由一杯飲嘅水去到一個活嘅水，並且呢個活嘅水唔單止係活嘅水，並且會成為一個泉源。有識得原文嘅弟兄同我哋講，呢度係話我所賜嘅水要喺佢哋裏邊成為一井嘅活水，直湧到永生。唔單止呢度有一個雅各井好深，並且呢度會有一個更加深嘅井。呢個井唔單止裏邊有水，並且呢個水可以湧出嚟，直湧到永生。咁我想咧，呢個係對話嘅第一個回合，先用呢個字眼啦。咁到底我哋主講嘅係乜嘢？咁我想，哦。唔知點解打漏咗。約翰福音第7章裏邊咧，節期嘅末日，對唔住，遺漏得好多。節期嘅末日就係最大之日。耶穌站着高聲說：人若渴了，可以到我這裏來喝。信我的人就如經上所說，從他腹中要流出活水的江河來。耶穌說這話，是指着信他之人要受聖靈說的。那時還沒有賜下聖靈來，因為耶穌尚未得着榮耀。所以呢個活嘅水由信嘅人身上湧出嚟嗰個係指住聖靈嚟講嘅。感謝主，今日我哋係會口渴嘅。我哋呢個水咧飲完之後再會飲，因為我哋會口渴。但係感謝主。我哋呢班曾經唔能夠喺地上面冇滿足嘅人，今日我哋唔單止滿足，並且我哋能夠有啲嘢湧出嚟，多到一個我哋唔單止有豐滿，並且豐滿到一個地步係滿日嘅。而呢個喺約翰福音第7章裏邊就解釋咗呢個水係指住聖靈嚟講嘅。神賜聖靈俾人係冇限量嘅。今日信主嘅人唔單止滿足有，並且湧出嚟。咁我想咧，呢個係第一番我哋主同埋撒瑪利亞婦人講話裏邊嗰個精要，並且當我哋思想到呢段聖經嘅時候咧。我哋想到一段聖經係以西結書第36章。嗱，我一定要坦白嘅承認，我少年時候咧，我讀聖經咧，我冇對呢段聖經咧讀過就讀過啦。直至到咧我讀一本書，係姆安德烈嘅書，叫做《基督的靈》。咁咧佢第一章裏邊咧，佢就引用呢段聖經解釋咗我今日我哋嘅得救，我哋嘅救恩。原來係一個非常之繁複嘅手續，而呢個手續每一個步驟都係必須要嘅。首先，
25節咁樣講：我必用清水灑在你們身上，你們就潔淨了。我要潔淨你們，使你們脫離一切嘅污穢，棄掉一切嘅偶像。首先，呢個人咧擺喺手術台上面，你同我都經過過呢樣嘢噶。如果你翻轉頭睇，你就記得噶啦。我哋擺喺手術台上面，神咧首先要潔淨我哋。當然，佢潔淨我哋係用血，佢唔係用水潔淨我哋，因為聖靈係唔可以摸有罪嘅、污穢嘅、俗嘅，唔得。所以首先，即係等於其實我做手術一樣嘅，即係首先你要消毒啊嘛。如果唔係，你就會死啦。你要經過潔淨，潔淨完咗之後咧，喺你裏邊要擺一個新嘅心，或者係新嘅靈，要擺喺你裏邊。呢個係神賜俾你一個新嘅靈，擺落去嘅同時，嗰個舊嘅石心掹走咗，而家你得到一個肉嘅心。然之後喺你呢個靈嘅裏邊，神嘅靈就住喺裏邊啦。因為聖靈住喺你嘅靈裏邊，你又拎走咗肉心俾咗你，對唔住，拎走咗石心俾咗你肉心。從今開始，你我可以順從神嘅律例，謹守遵行佢嘅典章啦。從前係唔可能嘅，而家係可以，因為裏邊有一個新嘅人。以弗所書話，保羅為教會眾聖徒禱告，叫佢哋裏邊嘅人剛強起嚟。裏邊嘅人係指住呢一個嚟講嘅，以前冇嘅，而家有啦。因為神嘅恩典，你蒙潔淨咗之後，有個新嘅擺咗喺你裏邊。而喺呢個新嘅靈擺咗喺你裏邊之後，神嘅靈住喺當中。呢個就係我哋之前所讀到嗰個活嘅水。所以今日我哋唔單止有呢個飲嘅水，我哋裏邊有個新嘅靈。呢個新嘅靈裏邊住咗聖靈，而呢個就係嗰個一頭一井嘅活水。唔單止能夠滿足我哋嘅需要，並且滿溢到嘅地步可以流出嚟。人睇見你我腹中流出活水嘅江河，佢就知道呢個人屬於主嘅。唔係因為佢講嘅道理，唔係因為佢知道有關聖經嘅知識，而係因為呢個人生命流出嚟嘅係乜嘢？係聖靈嘅表達發表。所以當我哋主講到一井嘅活水嘅時候咧，婦人似懂非懂，似明又唔明。咁我哋主就要解釋咩叫唔滿足。咁佢就同就同婦人講：你叫你嘅丈夫嚟。咁我想呢個故事咧，我哋都希望，我想弟兄姊妹都應該知道，呢個婦人咧，其實就話我冇丈夫。咁主就話你話你冇丈夫係啱嘅，冇錯。你已經有5個，你而家有個都唔係你嘅丈夫，所以你係講嘅事實，你冇呃我。點解要有5個丈夫？點解而家個都唔係你丈夫，但係你仍然同佢喺埋一齊？其實我嘅解釋係咁樣，即係我嘅理解係咁樣。我話主同佢講，其實你唔滿足，你嚟打水，你飲完咗之後，你咪又係渴。你希望有安息，你希望咧有個丈夫成為咗你嘅依靠，1個、2個、3個、4個、5個。我想我哋應該喺當時嚟講，呢個女人應該係一個冇人睇得起嗰個女人。你唔好話2000年之前比較保守嘅中東，今時今日如果有個咁嘅人喺香港，我想大家都覺得呢個人唔係一個太即係大家都會有少少睇唔起佢。
呢個人係一個唔滿足嘅人，一個唔夠，兩個、三個、四個、五個。但係我想主光照佢，叫佢知道自己嘅唔滿足，唔係為咗鄙視佢，係為咗得着佢。但呢婦人跟住就問咗個問題，有好多人嘗試解釋點解佢問呢個問題，但我想咧，佢問一個問題係：先生，我看出你是先知。我們的祖宗在這山上禮拜，你們倒說應當禮拜的地方是在耶路撒冷。佢突然之間講下，講佢丈夫，佢唔講落去。佢話：我睇出你嘅先知。我有一個問題想問，呢個問題唔係邊個係我嘅丈夫，呢個問題係到底應該點樣敬拜嘅？呢度嘅禮拜其實就係敬拜。其實真正令到人滿足嘅唔係丈夫，唔係財富、事業、物業，真正令到人滿足嘅其實係敬拜。因為人受造其實係為咗彰顯神嘅榮耀，而呢個就係敬拜嘅實質。所以如果任何人真係苦心自問，其實佢應該問嘅一個問題係乜嘢？到底應該點樣敬拜？嗱，呢度婦人問咗呢個問題，佢問到底應該喺邊度？佢問嘅係地方。有人話呢個係基利心山，因為示劍喺或者敘加附近嘅山就係基利心山。佢哋嘅祖宗教佢哋點樣敬拜，有方法、有步驟、有地方，係乜嘢？基利心山。但係如果我哋讀撒瑪利亞人嘅歷史，其實我想咧，好多時候我哋唔需要揾參考書住噶，你先揾咗聖經先。撒瑪利亞人嘅歷史其實記載喺列王記下第17章。咁當然咧，我哋只能夠將一啲篇幅拎出嚟擺喺弟兄姊妹面前。喺17章裏邊，以色列北國被擄啦。亞述王滅咗北國以色列之後，搬走咗以色列人。然之後咧，喺其他佢打贏佔據嘅地方嗰度，將唔同地方嘅人搬人去以色列，即係佢哋好叻呢樣嘢嘅。中攻佔咗個地方，就將另外地方嘅人擺落嚟，就將呢個地方嘅人搬走。於是乎咧，就好容易控制到個地方嘅人，因為冇人有根嘅。咁亞述王就將巴比倫、古地、亞雅、哈馬、西法雅音嘅人搬嚟，擺咗去撒瑪利亞呢個地方，代替咗以色列人。咁呢班唔同種族嘅人咧，就住咗喺撒瑪利亞啦。咁佢哋咧，因為佢哋各自嚟自唔同嘅地方，佢哋就將自己嗰個宗教帶咗入去撒瑪利亞。咁咧，佢哋就喺個地方按住自己嘅宗教去拜佢哋嘅偶像，亦都按住自己嘅方法去拜。咁結果就神就揾獅子咬死咗當中嘅人。咁佢哋咧就話，咁亞述王咧就話啦，嗰個地方嘅神咧，其實唔可以亂咁拜嘅。咁就叫一個之前已經老咗嘅以色列北國裏邊嘅一個祭司翻去，叫佢住喺撒瑪利亞，教佢哋到底嗰個地方嘅神係應該點樣去敬拜佢。但係大家唔好忘記，其實北國嘅祭司並唔係祭司，北國嘅祭司係但同埋伯特利嘅祭司，唔係亞倫，唔一定係亞倫嘅後裔，因為由耶羅波安開始，
北國嗰個敬拜已經係一個參雜嘅敬拜，而家揾一個參雜敬拜嘅祭司走入去同啲教外邦人點樣去敬拜耶和華，於是乎就有一個撒瑪利亞嘅由撒瑪利亞捉走咗，而家又翻去嘅祭司住喺伯特利，指教佢哋點樣敬畏耶和華。咁呢個就係撒瑪利亞人嘅敬拜。所以你見到咧，其實聖就話佢哋有啲地方係照住猶太人嘅做法，但係更多嘅係照住唔同地方敬拜神嘅方法咧，就擺咗入去撒瑪利亞。唔同地方敬拜其實會點啊？其實你睇中國嘅寺廟，你都見到嘅，其實係差唔多嘅。中國人嘅寺廟通常起喺邊度啊？起喺山頂啊！有陣時我都好佩服，哇！咁嘅地方你要搬一嚿石頭上去都難嘅。喺個懸崖邊嗰度咧，就嚟跌落水嘅地方，你起咗一啲寺廟喺度。然之後咧，金碧輝煌，好高大嘅。即係我想外邦嘅敬拜咧，其實不過都係咁上下嘅嘢。咁呢個就係撒瑪利亞人心目中嘅敬拜，將自己覺得最好嘅嘢擺出嚟。但係神到底係要乜嘢敬拜咧？佢哋唔知道，因為佢哋冇啟示，所以佢哋真係唔知道。但係照住佢哋知道嘅咧，佢哋堅持佢哋做緊嗰套嘢。咁於是乎，婦人就問：咁係咪基利心山啊？佢哋又懼怕耶和華，因為會有獅子咬佢哋；又侍奉自己嘅神，由邊笪地方搬去撒瑪利亞，佢哋就隨從邊一個地方嘅風俗。神吩咐佢哋唔聽，仍然照住先前嘅做法去做。呢啲人又懼怕耶和華，又侍奉佢哋嘅偶像，但係佢哋侍奉嘅同時，好多時候都會話佢哋侍奉緊嘅係耶和華，即使其實佢哋拜嘅係偶像。呢個做法同埋金牛犢其實冇分別嘅。你記得出埃及嘅時候，以色列人做金牛犢，然之後就話呢個就係領你哋出埃及嘅耶和華啊嘛。佢哋一面拜偶像，一邊咧喺個偶像下邊釘個牌，就話呢個叫做耶和華。咁然之後咧，呢啲做法就一代傳一代，然之後佢哋嘅子孫就照做，效法佢哋嘅祖宗，直到今日。咁我想呢個就係撒瑪利亞嘅敬拜。弟兄姊妹讀到呢個嘅時候，弟兄姊妹，我哋有幾多做法，其實同我哋中國嘅傳統係有啲關係噶。嗱，我想個重點，跟住我哋主將最重要嘅嘢擺出嚟，嗰個真正拜父嘅人。嗱，呢度冇啲人呢個字啊，但係你知道其實個重點係個人，嗰個真正敬拜父嘅人必須要用心靈同埋誠實嚟敬拜，無從妥協。我哋覺得幾啱都係冇用嘅，因為父要咁樣嘅人去敬拜佢。個重點唔係呢個人做啲乜嘢，亦都唔係呢個人喺邊個地方或者用咩時間。當然我哋可以喺其他嘅地方上面，我哋有講究，我哋都盡可能擺出去。但係真正最重要嘅係人，嗰個真正拜父嘅人，父要咁樣嘅人拜佢。而呢個人有兩個特徵，一個係喺靈裏邊，另一個係喺真裏邊。咁中文就翻譯心靈同埋誠實。點解唔可以妥協？因為呢個牽涉到嗰個敬拜嗰個神嘅本質。因為神係靈，所以
拜佢嘅人必須要用心靈同埋誠實拜佢，因為佢喺呢個我用呢個字眼可能唔希望頂住包容嘅，佢喺呢個維度裏邊，你喺另一個維度裏邊，你根本摸都摸唔到佢。所以喺呢點上面，愛主就將神要嗰個心意講咗出嚟。只有心靈同埋誠實，只有喺靈裏邊同埋喺真裏邊敬拜，先至嗰個人先至係神要嘅嗰個敬拜嘅人。個重點唔係步驟，唔係做法，唔係地方，唔係 procedure，唔係個第一步做咩，第二步做咩，第三步做咩。個重點係嗰個敬拜嘅人，而個敬拜嘅人個重點係佢喺靈同埋真裏邊。咁我想呢個呼應咗之前愛主同埋撒瑪利亞婦人講嘅說話。你有冇諗過點解救我哋救得咁複雜噶？如果神只係要得罪一班冇罪嘅人，血赦免咗佢哋完，但係唔得。因為父要一班喺靈裏邊敬拜嘅人，所以呢班人要蒙潔淨，要有新嘅靈擺喺佢裏邊，聖靈要住喺佢裏邊。佢哋要成為一班屬靈嘅人，一班屬靈嘅人先可能喺靈裏邊敬拜嘛。所以活水江河係有需要嘅，唔係你我嘅需要。係神有一個需要，只有一班裏邊有一口活井嘅人先可以滿足到神嘅需要。我唔知我有冇將件事變得好複雜。我希望你明白，其實每一樣嘢都係必須，神從來都冇做任何一樣多餘嘅嘢係不需要做嘅。咁你呢度有公仔，咁啊有。對唔住，咁其實咧講一個好簡單嘅事情，希望用呢個你要睇嘢係用咩噶？眼睛。咁咧你要聽說話咧，用耳朵。嗱，呢個咧真係幼稚園嘅小朋友嘅 ABC 嚟噶。然之後咧，如果你要聞嘢，聞一個花香咧，你就用鼻哥。你咧要食雪糕嘅話咧，你就用條脷嚟食嗰個味道啊嘛。然之後咧，你要摸有觸覺咧，你就用手去摸，係咪好？即係一個好簡單。當然我知道咧，有啲聾嘅人咧，佢哋有本事去鍛鍊自己嘅眼讀唇。佢哋咧睇見你個嘴咧，就估你講乜嘢。我照我所知咧，佢哋真係經過訓練都估得好準嘅。但係佢只能夠睇一個人。如果一班人圍一個圈喺度七嘴八舌咁講說話嘅話咧，佢係做唔到嘅，因為佢根本唔知道應該望邊個人。嗱，咁我哋知道啦，神做每個器官有個功用，個功用咧就係做嗰樣嘢。咁敬拜係用咩噶？照住我哋啱所講嘅靈，但係頂住我哋真係知道嗎？如果嗱，當然今日有好多唔同嘅講法啦。咁有啲人咧就話：我哋詩歌敬拜，感謝主。我哋敬拜嘅時候，當然可以唱詩歌。我絕對唔係話某一個做法唔啱，我係話嗰個做法底下必須要有個根基。你嘅裏邊嗰個新嘅靈，嗰個喺你得救之前唔存在嘅嗰個器官，係嗰個先至係敬拜嗰個器官。當呢樣嘢喐咗之後，你身體其他嘅器官一齊喐，就非常之自然嘅。因為裏邊要嚟敬拜嗰個器官喐咗啦。你可以企身，你可以舉手，你可以唔舉手，你可以坐低，你可以跪低，你可以搖擺，你可以唔搖擺。嗰個唔係核心，核心係乜嘢？
你最裏邊新嘅嗰個人，嗰個靈喐啦。如果唔係，你無論做乜嘢都係假嘅。我見過有啲敬拜嘅聚會，有啲聚會叫自己做敬拜，根本就係演唱會，唔使得救嘅。你任何一個外邦人跳入去參加嗰個演唱會，你都會覺得好火熱噶，因為喐嗰個唔係靈啊，係魂啊。你未得救之前都已經活嘅嗰個，所以等住我哋要用適當嘅器官做適當嘅嘢嘛。點解神重生我哋？點解佢將聖靈擺喺我哋裏邊？點解今日我哋裏邊有一口嘅活水？因為神要得着一班敬拜佢嘅人，而呢班人敬拜佢喺靈同埋真裏邊。咁我哋知道神喺呢個維度裏邊，所以敬拜佢嘅人必須用心靈誠實。咁真咧，誠實咧，跟住來講嘅嘢咧，可能令到弟兄姊妹有啲不安。不過咧，我要講好坦白嘅說話。今日呢個世界，好多人都教我哋講大話噶嘛，好多人教我哋講啱嘅嘢，但係唔講真嘅嘢啊嘛。咩叫啱啊？技術上正確，但係咪真係你要發表嘅嘢？不一定。你要講啲咩？你要講政治上面正確嘅嘢，但係事實上你係咪咁諗？係唔中，冇人理你，大家都知道，你知我知，你呃我，你知道，你知道你呃緊我，你知道我知道你呃緊我，你仍然呃我啊嘛？呢個係今日呢個地上係咁噶喎。但係點解呢度話要喺誠實或者真裏邊敬拜？因為如果你真係喺靈裏邊敬拜嘅話，真係必然嘅。你話你喺靈裏邊敬拜係一個主觀嘅嘢，因為喺你嘅深處只有你知。但係如果你假嘅話，就所有人都知嘅喎。我又唔知弟兄姊妹同唔同意啦。我曾經咧學過唱歌同埋指揮嘅。咁咧，我跟一位姓鄭嘅聲樂家學，佢同我講嘅話咧，其實唱歌咧要用真誠。咁咧，如果你唔同意嗰首歌咧，你唱唔到嘅。你唱到都會傷聲。跟住佢就話，所以咧，你喺街上面見到咧，大部分推銷員把聲都壞嘅。點解？因為佢成日講啲自己唔同意嘅嘢啊嘛。跟住佢講嗰句說話咧，我到而家記得。佢話咧，其實如果一個人呃你嘅話咧，其實你係知嘅。所以佢同我講，你唔好呃人啦，因為其實你冇人係真係呃到人嘅，因為一個講大話嘅人，聽嘅人係知道嘅。所以弟兄姊妹，你嘅情況去到邊度就係邊度，你嘅感覺喺邊度就係咁多。如果你發表出嚟嘅比你嘅感覺高嘅話咧，嗰個咪就係唔誠實咯。你嘅認識去到邊度就係邊度，你發表嘅越過你真正認識嘅嗰個咪就係唔係誠實咯。唔好抄人哋個土文喎。禱告、感謝、敬拜係冇得抄㗎。你係咩？你有一個咁嘅感覺，主有個咁感動，你喺神面前個認識，你就去到嗰度，就喺嗰度。所以弟兄姊妹，我亦都學習做一個誠實嘅人，因為只有一個喺誠實裏邊嘅人，
in truth，先至係神要嘅嗰個敬拜嘅人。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嘅敬拜喺靈裏邊，喺誠實或者真理嘅裏邊，我哋承認我哋唔係一個完全嘅人，我哋都可以嚟學。但係當我哋知道神係要一個咁嘅人，並且佢預備喺你我身上面一直所預備嘅，就係要我哋成為一個咁嘅人嘅時候，弟兄姊妹，我哋係冇資格灰心噶。因為當佢召我哋嘅時候，佢已經知道我哋幾斤幾兩。呢句說話我希望你聽得明。佢召我哋嘅時候，佢已經預備好咗，佢知道我哋幾斤幾兩。佢將佢放喺手術台上面嘅時候，佢已經預備好晒所有開刀需要嘅器具。所以佢將我哋放喺手術台上面嘅時候，佢開始咗呢個工作，佢一定要成全呢個工作。佢要將一班從前死喺罪惡過犯裏邊嘅人transform，我真係唔知應該點樣用呢個用中文講呢個字，變咗做一個合乎佢心意能夠敬拜嘅人。呢件事只有佢能夠做，佢亦都一定要完成，因為佢係個全能嘅神。好啦，對於蒙恩嘅人，仲有一樣嘢我哋需要提防嘅。一方面嚟講，我哋提防撒瑪利亞敬拜，因為咧嗰個唔係神嘅心意，我哋都知道嗰個係參雜嘅嘢。但係另一樣嘢咧，提喺哥羅西書裏邊咧，保羅提醒哥羅西嘅弟兄姊妹，有一樣嘢咧係要小心嘅，叫做私意崇拜。咁喺呢度咧，對唔住，我唔記得咗擺低喺哥羅西書裏邊。佢哋咧守規矩，按住一啲模式去做，咁咧，保羅就提佢哋啦。當你咁樣去做嘅時候咧，徒有智慧之名，即係假噶，徒有啊嘛，即係你出邊係睇上嚟好有智慧，但係你知道嗰個唔真嘅。具體嘅發表係咩咧？用私意崇拜、自表謙卑、苦待己身，其實喺克制肉體嘅情慾上面係毫無功效。咁咧，查考一下咩叫私意崇拜咧？呢個字喺成本聖經裏邊只係出現過一次，所以你冇辦法只比較。呢個字係啲咩咧？假裝。裝假，或者話用呢個裝假，咁你英文翻係叫 will worship， 用意志敬拜，即係話你敬拜唔係出於靈，你敬拜係出於你已經決定咗要咁樣敬拜，所以你發表出嚟嘅唔係靈嘅喐動，而係你意志嘅發表。我決定咗要咁樣做，所以就要咁樣做。而咁樣嘅做法係唔能夠克制肉體上邊嘅情慾噶，反而咁樣嘅敬拜係會叫你個己越嚟越大噶。頂住你原諒我講，我見過。但係如果真係一個人真係喺靈裏邊敬拜嘅話，佢係大唔到嘅，佢冇辦法之大噶。因為佢真係睇見神，佢冇辦法之澎湃噶。我哋啱啱講咗咁耐，咁敬拜呢個字到底喺原文大概係點解嘅咧？當我查考嘅時候咧，我又覺得我都有啲震驚。咁咧呢個咧係 Strong's 嘅字典，佢裏邊咧就話啦，其實呢個字嘅字根咧好似一件事嘅，似啲咩咧？一隻狗走去佢主人面嘅前面咧，舔佢嘅手。原來敬拜嗰個圖畫係咁樣嘅，一隻狗嚟到佢主人面前舔佢嘅主人嘅手，卑微、俯伏、倒空，
但係嚟到主人面前喎。呢度咧有一樣嘢咧，同我認識中國人嘅敬拜係好唔同嘅。中國人有句説話叫咩？敬而遠之嘛。即係我想呢個大家聽，我發覺咧而家啲成語咧，啲青年人好似唔識成語咁，我有啲驚。即係我講呢啲好似一來顯得我好老啦。中國人話敬而遠之，中國人敬畏一樣嘢會點啊？就咁遠行咁遠，即係唔好咁近。但係呢度咧，呢度喺聖經裏邊敬拜有個特色嘅，就係你敬畏一樣嘢，你會走過去。你記得彼得同主講：我係個罪人，你離開我啦。佢講呢句説話，佢係走去主面前面。其實我覺得佢嗰時差唔多要捉住你，千祈唔好走，你千祈唔可以走啊！我死梗。但係佢嘴裏面話，佢就真係睇見原來自己唔配，所以話你唔好理我，你唔好要我，我唔得噶。但係千祈唔好走。呢個係聖經裏邊敬拜。你一方面睇見神咁高、咁大、咁聖潔，又睇見自己好似隻狗咁樣。但係你會嚟到佢面前。你要倒空自己，你要俯伏喺佢面前，你要想敬拜。咁你舉例子啦，因為舉例子就比較具體一啲，一幅幅圖畫喺舊約。喺舊約裏邊咧，敬拜呢個字咧，應該第一次出現咧，原來喺創世記18章第2節。但係新約同即係希伯來文裏邊咧有另外一個字。咁咧呢個字重在俯伏，即係身體形體上面咧真係伏喺佢面前。咁第一次用呢個字咧，就係你記得有3個神使者咧去到探，我好似用呢個字去探亞伯拉罕。咁亞伯拉罕咧就喺帳篷門口見到咧，就跑過去迎接佢哋，俯伏喺地。咁呢度就係一個開始，就預言咧亞伯拉罕個後裔。呢個係一個開始嚟嘅。咁啊跟住咧，真係講到去敬拜神咧。第一次出現咧就係創世記22章5節，亞伯拉罕對佢僕人講：你們和驢在此等候，我與童子往那裏去拜一拜，就回到你們這裏來。呢個拜一拜真係唔簡單。呢個拜一拜後邊係咩故事啊？就係亞伯拉罕獻以撒嘛。呢個拜一拜後邊就係亞伯拉罕將自己心愛嘅兒子，你獨一嘅兒子以撒擺喺祭壇上面。拎起都要劈落去，佢冇諗過留守噶。但係佢同時，佢覺得拜一拜就回到你們這裏來，呢個係敬拜。所以頂住喺聖經裏邊咧有另外一個字，有陣時咧我哋翻去咗做侍奉，有陣時我哋翻去，但係呢個侍奉亦都同時可以翻去咗做敬拜。就係羅馬書12章第1節裏邊所講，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你們如此侍奉乃係理所當然嘅。而呢個侍奉亦都係敬拜嘅，亦都可以翻去做敬拜。所以咧有弟兄同我哋講咧，其實你知道奉獻係咩？奉獻就係嗰個係一個好聰明嘅敬拜，而呢個敬拜係理所當然嘅。所以敬拜係一個好具體嘅事情。一方面喺舊約裏邊，有形體上面嘅俯伏，但係實在嚟講咧，係將你心愛嘅擺喺祭壇上面，呢個叫做拜一拜。呢個我想呢個係非常之具體嘅。另外非常之具體咧，係4活物同埋24長老嘅敬拜。喺新約裏邊，好少越將敬拜呢個動詞放喺現在式嘅。神呼召人嚟敬拜佢，但係喺4方裏邊，神並我希望你明白我意思。神命並冇得着適當嘅敬拜，但係喺天上面係有嘅。咁呢段聖經咧，真係要大家一齊好好讀啦。咁咧，4活物各有6個翅膀，遍體內外都滿了眼睛，佢哋睇得好清楚嘅，所以。他們晝夜不住的說：聖哉，聖哉，聖哉！主神是昔在、今在、以後永在的全能者。每逢，但係呢度
第九節講每逢嘅時候咧，第八節係講晝夜不住喎。所以呢個每逢咧係晝夜不住。每逢四活物將榮耀尊貴感謝歸給那坐在寶座上活到永永遠遠者的時候，那24位長老就俯伏在坐寶座的面前敬拜那活到永永遠遠的，又把他們的冠冕放在寶座前，說：我們的主，我們的神，你是配得榮耀尊貴權柄的，因為你創造了萬物，並且萬物是因你的旨意被創造而有的。24位長老睇見啲乜嘢？睇見我哋嘅主，我哋嘅神係配得榮耀尊貴權柄。真實嘅敬拜，你睇見神嘅自己，佢配得所有嘅嘢，所以好自然嘅，唔係施以敬拜自表謙卑嘅，係好自然嘅，就將冠冕放喺寶座前，然之後俯伏在地。佢配得榮耀尊貴權柄，然之後咧，佢仲睇見一樣嘢，神嘅旨意。佢照住佢嘅旨意創造萬有，並且萬物係因為佢旨意被創造而有嘅。佢睇見神，佢哋睇見神嘅旨意，並且神按住佢嘅旨意一步一步咁去完成。所以敬拜係自然咁樣發生喺呢24個長老嘅面前，非常之自然。所以弟兄姊妹，我哋點樣能夠喺靈裏邊敬拜？感謝主，佢今日拯救我哋，將新嘅靈放喺裏邊。我哋要嘅係喺佢面前與佢面對面，我哋瞻仰佢嘅榮面，我哋思想佢所完成嘅工作。我哋真係嚟睇佢嘅話，我哋心被恩感，我哋要俯伏敬拜。所以弟兄姊妹係非常之自然嘅。敬拜呢個字喺聖經裏面最後一次出現喺啟示錄22章第9節。我想呢個係一個提醒，亦都係一個警告。天使對住老約翰講，當老約翰呢，因為老約翰見到異象實在太大啊，咁老約翰糊塗，即係我想咧，我哋唔能夠怪老約翰，佢等咗好幾十年。佢由幾乎絕望去到睇見神嘅旨意真係完成，佢傻咗。咁咧佢拜天使，因為佢傻咗。咁天使就話：千萬不可！我與你和你的弟兄眾先知，並那守這些書上言語的人，同是作僕人的，你要敬拜神。呢個就係聖經裏邊最後一次用敬拜呢個字啊！弟兄姊妹，今日我哋都知道唔應該有偶像噶嘛，我哋都知道，但係弟兄姊妹有冇啊？我最近咧，即係偶然睇新聞咧，即係有個咁嘅講法。而家嘅偶像係邊個咧？係美斯啊嘛！我一個踢波好叻嘅人，真係有人用神嚟形容呢個人嘅喎。我想佢係一個好叻踢波嘅人。佢踢波呢樣嘢真係好叻嘅，我覺得。但係弟兄姊妹唔配。配呢個字係咁樣用，其實英文裏邊 worship 敬拜呢個字同 worthy 係有關係嘅，同配係有關係嘅。咩叫敬拜？你真係睇見佢配得着所有，呢個叫敬拜啊嘛。你睇見佢配之後，你嗰個自然嗰個反應就係叫敬拜。但係今日我哋未免太多配得我哋所有精神、時間、心力嘅嘢啦，所有奪去我哋眼目嘅，所有奪去我哋心思嘅，所有叫我哋尊崇到嘅地步超過佢應該有地位嘅弟兄姊妹，我哋要被提醒，
你要敬拜神啊！我哋可以佩服一啲人，有啲人喺有啲事情上比我哋叻，我哋要學習。我哋咧，我哋呢個人真係技術好高超，睇下好睇好睇，但係我哋唔可以敬拜佢喎。我唔阻止任何人去睇波噶，但係等住你一定要有足夠嘅休息喎。冇一個人事物配攞我哋條命去換噶嘛？你明白我意思嘛？你要睇波，你睇，但係咧，你唔可以睇到個地步，你病啊！你冇嘢配得奪去你嘅健康嘛？你係照住神形象做嘅，我哋要敬拜神。呢個我想咧係最後一個提醒。嚟到呢度咧，叉出去講一樣嘢，敬拜係一個好重要嘅事情嚟噶。點解？因為呢個係神，呢個係仇敵同埋神爭奪嘅一樣嘢。你記得喺主受洗之後咧，佢被聖靈催逼佢去到曠野40晝夜，然之後咧，仇敵用3樣嘢去試探我哋嘅主，最後一樣係乜嘢？將萬國同埋萬國嘅榮華指俾佢睇，然之後同佢講：你如果俯伏敬拜我，呢個拜就係敬拜，我就將一切都俾晒你。即係話喺仇敵嘅心目中，佢要嘅其實唔係萬國，唔係萬國嘅榮華，係敬拜。而我哋嘅主就話：撒旦退去，因為經上記着說，當拜主你嘅神，單要侍奉佢。呢個拜又係敬拜，我哋一直以嚟所講敬拜嘅呢個詞。所以爭戰嘅核心唔係錢，唔係事業，唔係物業，唔係邊個攞世界盃。爭戰嘅核心係到底邊個得到敬拜。所以弟兄姊妹，你就知道其實喺最佳井旁嘅呢番說話係非常之重要。主將呢段說話一方面嚟講同呢個婦人交談裏邊出現咗，另一方面當時門徒都唔在座，但係跟住落嚟咧，佢就將呢個對話咧講咗俾門徒聽。約翰得着呢個就將呢個放咗我哋手裏邊。呢段說話係非常之重要。因為宇宙嗰個爭奪嗰個點係乜嘢？係敬拜。仇敵要神得唔到敬拜，或者話仇敵要神得唔到佢要嘅嗰種敬拜。所以你見到敬拜係一定係溝淡水嘅，一定係參差嘅，一定係將好多唔係靈同埋真嘅嘢加落去，一定係加到變咗形就得啦。一方面嚟講，一定係減嘅，唔使真，唔使靈，其他嘅嘢加晒落去，然後到最後釘一個牌喺度，寫住耶和華，呢個唔係敬拜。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喺嗰個風眼上面，呢度有一個爭戰嘅核心，到底神有冇得着佢要嘅敬拜？而感謝主喺個對話最後，主就同婦人講：其實同你說話嗰個就係佢。其實佢係講得好白，佢從來都冇隱藏。呢個係一個天大嘅秘密，但呢個秘密已經打開咗。彌賽亞已經嚟咗，將神要嘅嘢話咗俾人聽，將神預備令到人完全到個地步可以滿足神要求嗰條路，亦都已經話咗俾人聽。感謝主，我哋今日有呢條路，我哋亦都係路上面嘅人，所以我哋彼此勸勉，彼此提醒，我哋要敬拜神，我哋要用佢要嘅嗰個靈，喺靈同埋真實嘅裏邊嗰個嚟敬拜佢。我哋睇見佢真係配得咗榮耀、敬拜、愛戴，所以我想呢個係我哋今日要背嘅聖經，講起上嚟非常之直接，再冇妥協嘅餘地。我哋只能夠用心靈同埋誠實去拜佢，
因為神係靈。求主對我哋講說話，我低頭有啲禱告。主，我承認屬肉體嘅人攔阻咗你話語嘅發表，但主因為你個說話嘅神，你有你要講嘅說話，所以早上我哋聚集喺你腳前，求你藉住你已經發表過嘅話喺我嘅心裏邊動工，聖靈繼續做解釋嘅工作，引導我哋進入真理嘅實際，得着喺你面前嘅每一個，好叫每一個蒙血拯救嘅人，當我聚集喺你腳前嘅時候，我哋被分別出嚟，我哋成一班合乎你心意敬拜嘅人，可以討你嘅喜悅，不得喺我哋個人身上面，喺我哋聚集當中，你得着敬拜，你被高舉，你得着心滿意足，帶領我哋剩低嘅時間，顯明你嘅同在，願眾人嘅心都歸俾你，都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我哋啲禱告。